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梁記，講古講馬講心水，終於同大家見面傾下偈，講下古仔，講下心水啊！唔知大家近期揾唔揾到食呢？因為屈指一算，我都有成2個幾3個月冇出片啦。打開 YouTube 睇到，仲有2400幾人訂閱我，喺度好多謝大家，亦都深表謝意啊！今日點都好啦，既然今日有啲時間，咪出條片同大家傾下偈，講下心水咯，係嘛？眨下眼馬季又去到季中階段啦。首次嚟講客串嘅潘大偉，哇！真係破晒紀錄，唔係贏馬破紀錄啊，係未贏過馬。呢個騎師係咪咁不濟咧？啊！大家好多時喺外國轉播賽都有見過佢，都有見佢贏過馬，係嘛？照計都冇理由咁差嘅。咁啊點都好啦，呢個世上嘅嘢咧就好得意嘅，物極嘅必反。今日小弟就正會介紹佢2匹心水冷馬俾大家參考下。咁啊點都好啦，呢位仁兄肯定係冷㗎啦，係嘛？就算點樣都係有啲賠率嘅，唔怕搏一搏咯。正所謂冇功勞都有汗勞啦，啱唔啱啊？睇下佢有冇做法啦。好啦，閒話休提，介紹幾匹心水冷馬俾大家參考下。第一匹介紹俾大家嘅1場3號嘅勁進奔騰，大家都知啦，勁進會經常都爆冷，中會爆冷，勁進良區啊，勁進王者啊等等啦嚇。嗱呢匹馬潘大偉搭阿蘇偉賢係嘛，次次都輸到冇力回宮咁遠係嘛，好似包尾啊、尾2、尾3啊，但係你哋有冇留意啊？雖然佢跑尾2啊、尾3啊，但係佢同群區冇脫節嘅，每一次佢就輸3至6個馬位嘅啫。有理由相信呢匹馬咧本身係有質素，只不過未納入正軌嘅啫。嗱，既然今次小休2個零月啊，跟住喺從化再彈個泥閘，加個眼就去跑第1喎啊，有啲腳影噶咯喎。今次轉過嚟泥地，講緊你潘大偉呢個騎師，雖然你話佢騎功一定係唔係話點超卓㗎啦，但係你睇佢嘅履歷，假啲都係22年英國全天候賽冠軍騎師嚟，即係話俾你聽，佢跑全天候賽或者泥地賽有佢嘅一手喎。既然係咁，我搏佢一票啊！1場3號嘅勁進奔騰，第2匹介紹俾大家嘅2場10號上市魅力，呢匹馬唔需要再講啦，5班王嚟㗎啦啊！上季喺潘頓胯下打開勝利之門，呢個泥地路程佢亦都有入位嘅紀錄，鍥而不捨，班德里再騎上去啊！而家有10倍，值得一搏。好啦，第3匹介紹俾大家嘅呢匹馬緊要啦，5場10號嘅自有心得，亦都係潘大偉搭貴福特。嗱呢匹馬咧，其實喺希斯嗰度咧已經係潘大偉騎開啦，騎咗3場，拉咗個貴福特度，跟住就潘大偉一手一腳操啊！再睇下佢海外賽績，原來佢喺海外咧就係贏泥地嘅喎，交出2場頭馬都係泥地嘅。既然係咁，有理由相信呢匹馬泥地特佳。再睇下佢喺香港，無論係希斯好、貴福特都好，試泥地集試過6次，全部係入3甲嘅，未贏過第1，但係4次第2，2次第3，全部係3甲。即係話俾你聽，呢匹馬泥地性能，我相信絕對係優勝嘅。而家呢匹馬有18倍，潘大偉，如果佢嚟個冷孖寶，頭場嘅勁進奔騰搭佢都幾和味啊！係咁噶啦，刀仔鋸大樹，賭馬就係咁噶啦。賠率有賠率，咪值得一搏咯。Pace 2/1都唔得掂啊！試一試啦啊！好啦，跟住落嚟介紹俾大家嘅6場11號嘅風起雲湧，都係蘇偉賢啊！聽日佢嘅馬出馬唔多4匹。但係呢3匹馬我都好中意啊！練馬師王你可以投佢一票嘅啊！但係呢匹馬大家都知佢長途係佢嘅首本㗎啦，但係今日搏來搏去草地都交唔出頭馬，今次轉過嚟泥地咯
轉得住咩啊？金城光騎咯喎，又換嚟有10倍咯喎，係嘛？呢啲咪直博嘅條件啦。好啦，最後一匹介紹俾大家嘅，呢匹馬都係泥地嘅唯一出路㗎啦。8場6號嘅蒸蒸日上，呢匹馬喺容天鵬度初嚟香港都係贏泥地嘅，上季整整一季交唔出頭馬，今季轉咗嚟鄭俊偉啦，跑咗都成4、5場咯喎，熱夠身咯喎，上一場沙田14米有啲腳影啊，走近咯喎，既然係咁，值得一搏，轉過嚟佢首個路程泥地啦，死路程嚟㗎啦喺沙田14嘅級數過嚟呢度清鮮啲，分亦都減到過晒龍，賠率而家有8倍，唔係好冷，但係都係值得一搏。好啦，唔好阻大家太多時間，我就介紹以上呢幾筆俾大家參考下。最後希望大家唔好唔記得撳一撳讚、訂閱我、分享我。喺呢度亦都祝大家今晚旗開得勝，馬運亨通。下次有時間又同大家見面，拜拜。